正視眼科問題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環節嚟㗎。Hello， 我係朱醫師，我係成光中醫嘅創辦人。今日想同大家再分享一啲關於中醫治療眼科疾病嘅問題。喺中醫嚟講咧，我哋人咧就係一個整體嚟嘅，所以好多嘅問題咧，其實我哋都係同我哋五臟有關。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講唔同嘅問題咧，其實都會回歸翻到去五臟而去講。咁而至於眼咧，好多時候其實都同肝有關嘅。咁當然啦，亦都唔淨止肝啦。但係因為肝開竅於目，所以咧我哋好多嘅眼科嘅疾病咧，其實咧最大關係嘅臟腑其實就係肝。咁所以我哋喺治療上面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最常用到調理肝膽作為我哋最常嘅治療手段。眼乾啦，即係眼成日都覺得乾澀啦。佢哋會用好多人工淚水，不停一日入面可能要滴好多次眼淚水啦。咁呢啲嘅問題我都有試過用針灸去解決啦。咁仲有一啲咧就係可能係流眼水啦。咁有啲 patient 係可能係我哋中醫傳統嚟講咧就叫迎風流淚啦。一吹到風啊、受到寒啊嘅時候咧，佢就會不自覺咁樣係咁流眼水。咁呢啲我都有用過針灸去解決嘅。如果一個小朋友啦，咁佢隻眼咧會不自主咁樣咧喺度左右移動，所以佢睇嘢嘅時候咧就會有重影啊，因為佢隻眼係咁不斷地左右發，咁結果咧佢就冇辦法聚焦喺一個點，咁可能睇一啲大嘅嘢咧，佢相對嚟講冇咁辛苦，但係如果佢真係去到睇字嘅時候咧，佢嗰個聚焦嘅能力會差，變相會有好多重影，佢睇字嘅時候咧會比較辛苦。咁就經過針灸嘅治療啦，佢左右嘅移動嘅幅度啊，乃至佢嘅頻率咧，都好明顯地減少，去到後期近乎冇再喐。而佢自己自述咁樣講咧，佢睇嘢嘅時候咧，都冇咗一個重影嘅問題。我又遇過一個咧好有趣嘅案例啦，同頭先個案例咧係完全相反嘅，睇嘢有重影啊，睇嘢係朦嘅。咁我經過檢查嘅時候咧，我發覺咧佢隻眼咧係完全地眼定定咁樣望住前面，完全唔能夠左右上下移動嘅。咁所以咧佢咧基本上咧佢冇咗一個眼嘅協調嘅能力啊。咁所以咧佢睇嘢咧就全部都係朦。咁啊經過一段時間嘅治療啦，咁佢隻眼咧其實由慢慢開始會識得左右移動到上下移動，到轉圈等等嘅活動度咧，佢基本上全部都冇問題㗎啦。喺好開初嘅時候咧，近視咧其實可以透過針灸去改善啦。咁亦都可以話透過針灸其實亦都可以保養隻眼。即係好似好多小朋友咁，可能佢哋讀書啊，或者而家呢個世代好多時候佢哋會用到好多電子產品咧。先唔好話佢去玩去睇片打遊戲機啦，咁可能佢讀書嘅時候其實都會用到好多電腦啊。咁可能佢哋對於眼部咧嘅損害咧會比我哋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會再大啲。咁針灸其實可以保養翻呢個視力嘅問題嘅。最近咧其實都多咗一啲咧，可能係因為外感啊或者傳染性嘅疾病咧而影響到出現眼科嘅疾病。佢可能一啲中醫所謂嘅天行赤眼啦，即係隻眼紅卜卜咁樣，好似兔仔眼咁嘅。咁前一排某一啲嘅流感啦，其實佢嘅其中一個症狀都係喺眼睛嗰度嘅。咁如果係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都係盡快解決咗本身嘅問題啦，即係本身感冒嘅問題啦，同埋盡快求醫啦。咁呢啲都係可以即係避免到我哋進一步傷害自己隻眼嘅一個方法，同埋一啲需要注意嘅事項。